或者你知唔知我哋80後、90後咧最中意嘅拍拖聖地喺邊度啊？我點知啊？你冇講過。你有冇聽過香蕉船、燒春雞同埋吉列豬扒？有啊，香蕉船我有食過，但係我知道邊度有啊，帶你去一行咧。係咪呢度咧？玻璃屋啊！叻女。俾我個老婆，這3個人都玩佢過嚟一飯嘅。呢一度有冇你哋細個嘅回憶啊？估唔到陪伴咗我哋22年嘅玻璃屋，竟然喺颱風天嘅時候悄悄咁就結束咗啦！你食香蕉船啊？要食燒春雞啊？要食吉列豬扒啊！以前呢度係拍拖聖地嚟嘅，喺玻璃屋食嘢就喺呢一度跳舞。你哋可能估唔到呢一個細細嘅平台，以前聚集咗80後嘅潮人喺呢度，男男女女都會聚集喺呢一度，男嘅跳舞，女嘅負責尖叫。即係其實點解玻璃屋咧會結業嘅？我記得你以前呢度啲嘢咧又平又好食啊，而且一份豬扒先20蚊咋。係啊，的確係好遺憾嘅。依家都仲有好多人過去食，你睇到嘛？都仲有好多人過嚟。其實呢度咧亦都係以前我哋好多爸爸媽媽嗰個時代過嚟拍拖嘅地方嚟嘅。但係好多人話，因為佢唔方便停車啦，過嚟嘅話，要麼滴滴，要麼開摩托車，要麼就打車過嚟。可能因為咁樣成咗時代嘅遺憾吧。咁你哋有冇啲乜嘢咧回憶係喺玻璃屋入邊㗎？歡迎評論區同我哋討論一下。